喂，早晨啊！今日真係早晨啊，10點零鐘而家。咁我目標第一站其實我係想去買呢個生果嘅，結果係琴晚臨瞓前突然間好想買鞋，突然間呢啲突然間好突然啊！咁所以而家呢，咁就去睇咗我對鞋，我仲想唔想買先啦？咁想嘅就買鞋啦，otherwise 就都係要去買生果嘅。咁買完生果之後呢。係啦，買完生果之後呢，就會去食多次 Jill Burger。我想試個大啲嘅 burger，因為好似真係幾好食。咁食完晒啦，咁我就會翻屋企，下半場再諗啦。因為我諗住可能夜少少會再出去，即係其實夜少少都係maybe晏啲咯，即係3、4點嗰啲時間嘅啫。咁好啦，去買鞋先。嗰間嘢好似喺呢度附近，好似。唉，我唔知啊，希望我對鞋我仲想買啦，好啦，陣間再繼續啦，拜拜。唉，好討厭啊！頭先對鞋我試啱啦，我想買啊，跟住佢冇錢找啊，咁點呢？咁就唔買住，我就行咗睇下有冇辦法唱散咗張100蚊紙先。咁又係時候。Chicken thighs, you know? Well, that's a full sort of free range搞笑。咁啊，呢度又係 Richmond Market 啦。揾平嘢買又係時候，好啦。買嘢先，呢度2蚊咁買，邊度會使得到我張100蚊紙真係一個謎。好啦，睇嘢啦，拜拜。今日終於叫咗呢個係 bacon chips、bacon and 乜鬼嘢唔知啦，係呢個包啊，其實好大個，咁同埋又叫咗個 chips， 哇！呢餐真係勁啊！我哋影下個對比有幾大啊！點解個包同我？哇！見到啊！哇！好大個啊！喺呢個情況底下，我要食嘢咯。我嘅 lunch 同埋煎利品啊，陣間先再睇。好，我食嘢先。頭先個 burger 啦，哇！好飽，食到唔好講笑，加埋個 chip 真係傻嘅。咁跟住咧，半日嘅煎利品檢閱。尋日突然間瞓着，唔係瞓着，係瞓嘅時候好想買嘅鞋，買咗對鞋。減緊價，89個9毫半減到25蚊，咁又係嗰啲啦。喂，你估唔到原來對上腳都幾好睇。咁然後呢，1蚊盒嘅2蚊2盒嘅車厘茄，一盒8毫子，咁就買2蚊啦，是但啦，車厘茄你眨埋眼食晒。跟住呢，今日哈密瓜呢係傻嘅，1蚊2個，1蚊2個，1蚊2個。咁揀咗2個，2個都靚㗎。哇！就係咁啦，仲買咗個 mini sandwich， 我諗我晏晝都唔會再出街嘅啫，仲有士多啤梨喺度，咁好瘋狂啊！呢個朝早就大購物咯，好咯，咁呢個半日嘅檢閱，執下啲嘢先，好，拜拜。下半場係而家5點零鐘，漫遊咗 Camberwell， 又係 Camberwell， 係啊。因為最方便係呢度，就係搭75號咁啊，幾個站10零個站都有到咁啊，落車咁，不如冇辦法啦，呢度太方便啦，實在所以喺呢度啦。咁咧行咗陣間咁都冇嘢想買，其實唔想留喺屋企咁早冇嘢做，咁變咗就行咗陣啦。咁然後冇咩特別啊，其實都咁買咗個1蚊都唔使嘅冬甩啦。咁呢個會係我嘅晚餐。哇！有車啊，我見到，但係好似過唔到馬路喎。係啊，我係過唔到馬路㗎，即係要等多架車啦。咁 anyway 算啦，等啦。好啦，咁返屋企啦，拜拜。